口味濃淡各有所好，我喜歡嘅菜式未必係你喜歡嘅菜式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喜歡我嘅影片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有興趣嘅話就繼續收睇啦。呢間海鮮小炒大排檔聞名已久㗎啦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咋。你哋有冇嚟過呢？網上有好評同埋負評，唔知道而家有冇改善到呢？我哋喺度諗緊食套餐好啊，定係散叫好呢？我哋想試下佢哋嘅小炒，所以就散叫啦。我會將佢哋嘅餐牌擺喺片尾嘅，有興趣就睇啦。我哋入到嚟嘅時候唔覺得有冷氣喎，同埋有油煙味啊，煙霧瀰漫嘅呢度，空氣污濁。我哋都坐低咗啦，加上又肚餓啦，咁我哋就落單啦。屋企人喺度用熱水洗緊啲碗筷啊。我哋總共係叫咗7樣食物㗎，價錢算係合理嘅。顏色就靚啦，唔知道脆唔脆啊？有冇怪味啊？酥炸大腸喎，點解咁軟身嘅？唔似係脆嗰種㗎喎。我都夾咗一件嚟食啊，都係一樣啊，軟身嘅，唔脆嘅。食嘅時候口感係軟腍嘅。我嗰件有白色嘅腸脂啊，食咗2塊就有啲擔心啊，熟透未㗎？我嘅屋企人都有食到1至2塊啊，係我嘅錯，應該要求翻炸，可惜我冇做到啊。雖然味道係正常，佢冇怪味嘅，不過下次再點同類型嘅食物都要注意一下。上網見到食客有例湯嘅喎，我哋多口問一下係咪有例湯啦。服務員話有，然後就送上當日嘅例湯，係紅蘿蔔、青蘿蔔煲雞腳啊。我就冇飲到啦，屋企人話有落味精嘅例湯咯。蜆肉都厚身嘅，肉質唔錯㗎，嫩滑有咬口嘅，味道適中啦，佢冇沙㗎。芡汁就比較結咗啲，好在佢唔係好多。蜆肉都連住個殼㗎，賣相都精精神神，要用筷子先至可以脫離到個殼啊。蜆肉有質感啊，豉汁嘅鹹度可以接受㗎，味道 OK 㗎。我自己總共係食咗3粒㗎，份量同埋味道都正常嘅，夠熱嘅，不過芡汁就結咗一啲啦。哇，份量都好充足啊，都炒到好青綠。唔係每個人都中意食 A 菜㗎，有機會咬完之後會帶一啲啲輕微嘅苦味㗎。係唔係廚房師傅加咗一啲啲水去炒呢？點解 A 菜下面有咁多水嘅？個人覺得將多餘嘅水分倒咗佢就唔會令到碟菜水汪汪啦，咁就唔會影響個賣相咯。估計係一碟炒菜，唔係一碟烚熟嘅菜。豆豉腩肉炒 A 菜喎，又見唔到有豆豉嘅。腩肉有啲乾身喎。A 菜係清脆爽口嘅，腩肉就失色啦，乾咗一啲啦，冇肉汁嘅。至於味道方面腩肉同埋 A 菜味道 OK 同埋適中嘅。賣相同埋顏色都唔錯喎，好多米粉啊，都聞到鑊氣味喎，熱辣辣㗎。味道調校得適中㗎，美中不足嘅就有少部分嘅米粉炒到有啲焦燶嘅味道咯。有少少燶味。蠔嘅顏色比較深色喎，29個9毫半，我哋都覺得價錢合理喎。有鑊氣啊，我哋都聞到濃濃嘅香氣啊。蠔都好大隻下㗎，脹卜卜啊，好厚肉啊。熱辣辣嘅，同埋熟透嘅，冇怪味。外層就甜甜地嘅，裡面好滑嫩啊。熟透一啲比較食得放心啲咯。我嘅腸胃好敏感嘅，肉質飽滿嘅，融合咗蠔同埋焦糖嘅味道啊，唔乾柴嘅，有鹹甜嘅味道。蠔有咬口啦，冇怪味啦。呢個蜜餞生蠔 OK 㗎。我食咗2隻蠔啊，第2隻蠔都好大隻下㗎。老實講，賣相就一般啦，但係幾好味喎。好奇怪啊！我覺得呢度嘅煮餸特色係芡汁比較結啲嘅。
有帶子嘅喎，有蝦同埋有鮮魷。芡汁呢就比較結咗一啲，佢係濃味，唔係鹹嘅。玉子豆腐呢正常嘅，鮮魷同埋蝦都彈牙嘅。主角出場啦，好多芫茜葱啊！咁大煲飯又冇燶到，當然唔係用呢一個大瓦煲由生米煮成熟飯啦。因為咁大個瓦煲呢，好難控制火力同埋熱力㗎。因為瓦煲嘅熱力呢，可以令到瓦煲邊嘅飯呢好快變成飯焦㗎。左邊呢係以前喺香港食過嘅新鮮黃鱔煲仔飯啊。相比之下呢，黃鱔肉嘅賣相係有啲唔同嘅。估計呢度嘅飯呢係煮熟咗，再放入瓦煲再煮多一陣㗎。所以呢度嘅飯呢係冇一啲啲嘅焦燶味嘅。黃鱔呢有調味過㗎，同埋爆香過㗎。因為黃鱔本身呢有好重嘅土腥味啦，同埋黏液㗎。味道一般啦，勝在唔鹹。呢度嘅黃鱔肉質呢係比較紮實一啲嘅。份量好大啊！如果餐牌呢有細嘅份量就更加好啦。我哋將大部分嘅飯呢放入外賣盒之後呢，終於見到有少少飯焦啦。工作人員呢喺近門口嗰度呢，用細嘅 gas 爐呢做後期嘅加熱瓦煲嘅程序㗎，所以呢形成咗少量嘅飯焦啦。咁遲先至發現飯焦已經唔脆咯，係硬身同埋韌性嘅口感㗎。瓦煲裡面都好光滑㗎，老實講唔難食，但係呢就冇驚豔嘅感覺咯。總結當日晚飯嘅體驗，炸脆大腸呢應該係脆，唔係軟腍嘅，要炸多一陣咯。整體嘅味道呢調校得唔錯㗎，適合我哋嘅口味。不過部分嘅米粉呢就炒到有燶味啦。海鮮玉子豆腐煲嘅芡汁呢就有啲結啦。豉汁炒蜆都好味，但係芡汁呢就結咗一啲咯。適量嘅冷氣同埋空氣流通都好重要㗎，客人同埋服務員都會舒服一啲咯。地址同埋電話，以小炒嘅形式嘅價錢呢，我哋都接受到嘅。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喺同一商場買飲品啊，飲品店嘅冷氣都唔係咁足夠㗎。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睇佢哋嘅餐單，冇興趣嘅話就同大家講聲多謝收睇。